好，我哋翻到嚟車房啦。哦，你見到啦，架八六。上集就講到，今次就多謝啊 Elton 就邀請我嚟去介紹下呢架車。咁佢就覺得有一架咁靚嘅八六，但係佢就想令到呢架車咧就更加靚嘅。我哋一陣間就會去改裝啦。咁喺改裝之前，等我哋去影下佢今次途中點樣去改裝架車。咁我哋都會去拍攝嘅。係。哦，而家貼到中途，咁我哋嚟睇下個情況係點樣。盡量唔好行去前邊，我哋要嚟後面。好，而家就，即係唔好阻住佢哋做嘢。咁我哋而家喺後面先。咁而家嚟翻車房啦。咁見到架車咧，紅色咧就貼咗一部分㗎啦。咁有啲仲未貼好嘅。咁而家大概個情況係點樣咧？其實佢爭頭泵把同埋車頂就 O K 嘅。係。咁啊，大約今晚8點鐘左右就完工。係。哦，咁而家我車頂咧，車頂會貼係啦。係啦。個車頭咧就係唔係貼紅色嘅，都係紅色，都係紅色。車頭你講個頭頭冚係啦，頭冚就碳纖。係即係貼好咗㗎啦，已經係啦。最後就貼埋個86。係啦。即係色係好近㗎啦。係啊，佢係攞翻豐田原裝嗰隻紅色。係。你個感覺已經好唔同，見白色嗰陣時係咪？因為我而家咧細睇，其實好靚嘅，但係呢個就好明顯之前。係呢個就係之前拆咗尾個位，咁即係代表我哋唔裝翻隻尾翼唔得啦。咁我哋佢解完之後，我哋就要揾地方裝翻。呢個就唔會幫你整。呢個係都主要係做呢個貼膜嘅，佢哋就唔識做呢樣嘢，我哋就自己另揾地方去處理。所以如果個尾翼就係要再係跟翻呢度四個窿咁開翻嘅狀況，跟住裝翻上嚟，係就係咁樣。其實本身尾翼有冇做？真係有做。喺睇翻嗰隻尾翼嘅設計，同埋睇下架車係用嚟點樣跑咯。咁如果佢一般喺道路上面行駛咧，係完全冇作用嘅。即係裝靚仔啲，純粹裝飾係啦。咁今次就係揀咗唔係噴油啦，就係揀咗貼膜。咁點解會揀係貼膜而唔係噴嘅？其實貼膜同埋噴油嘅價錢都差唔多嘅，咁但係時間上咧，貼膜就快好多。噴油我諗佢全架車噴過大約要2-3個星期，係2-3個星期。但係佢貼膜其實幾日就已經貼完。即係噴油個工序本身就係2-3個星期。係啦，咁噴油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佢其中一個位置整花咗甩咗，淨係補翻個位置得啦。但係如果貼膜咧，咁譬如呢度咁樣，佢就要基本上好多地方佢成忽甩咗嚟黐過就最靚。咁但係佢哋因為應承我，佢話1年之內包我哋修復，即係我哋刮花咗佢同我免費貼過。咁好喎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選擇貼啦。好老實，我哋租俾客人，差唔多大約每3組客人就會整花一次嘅。係啦，咁當然唔係好嚴重嘅意外，係少少啫。但係對我哋嚟講都係可免則免。咁如果每次要去修補噴油咧，咁嗰個成本就高好多啦。咁如果佢哋係樂意同我貼過咧，我哋嗰個成本就真係低好多，所以就選擇做貼膜。你話噴油係要排期排好耐啊？噴油同埋貼膜都有好多間公司選擇嘅，但係最快就係佢哋啦而家。係啦，咁當然其他公司價錢都可以差唔多。但係排期就真係要等好耐，可能客人比較多，又或者佢哋嗰種處事方式係會耐啲嘅咁樣。係，即係你想快啲，即係再係啦，盡快變成客人中意嘅樣。係，就係啦，揀咗呢個方法。咁係咯，效果即係唔好哋啲呢位啊，其他位都幾靚。其他位係啦，好似個感覺同朋友差唔多。係，即係唔講第一眼見落嚟係我好自然，完全唔覺得係貼上去嘅。係。即係原廠嗰隻色係咪都好似近有少少橙橙地咁樣？你覺唔覺得？係啊，如果我哋追住佢原廠嘅色嚟揾色板。係。好勁！我見到佢哋啲手柄啊，車門嗰個手柄都係貼都好靚啊！有冇 logo 啲？應該係咪有個螺絲位擰甩咗，擰住鬆咗出嚟先？一陣會貼翻上去。當然啦，就咁用指甲刮嘅話，應該都唔會有花㗎啦。都難嘅。
初呢種技術出嚟嗰陣咧，成日聽講話好易整爛，因為佢哋有啲咩即係講到好勁嗰種芒貼一樣啦，有咩鑽石面，又咩面咁樣，又防污糟、防花之類咁樣好多功能嘅。咁我哋揀嘅中間位啦，唔係話揀到最靚，亦都唔係話揀到最渣嘅，揀個中間位用到就得啦。咁如果真係有咩事要修復嘅，都容易啲。貼膜即係之前有冇試過㗎？香港試過，我哋自己呢度日本就未試過，以前香港試過。即係都有翻少少經驗，即係呢個技術都成熟㗎啦。即係喺汽車嚟講，都好多年。即係覺得貼膜係都係唔係實用壞嘅選擇咯，即係實用嘅都。而家開始貼86個數字落架車度啦。上次給你，上次給你。他已經那個了，每個位都有人試過，所以話唔係日本，其實真係睇你覺得邊個位好睇。我知道上面層透明的。咁啊，夾翻嗰張相就係個用碳纖嗰張畫嗰個位。佢真係有兩種，都有兩種。畫唔埋，我覺得唔使專登去。呢個漫畫就係呢個位咯。係啊，漫畫係長啲，但係相咧又後少少喎。我知佢錄就啱啱可能楞到個倒後鏡個病嗰位。中位咯。嚇。係，就係86嗰個位就係每次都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就算個畫個作者畫都係每次都有少少差別。我覺得啱嘅，佢都係黐上去嘅，即係可能每次唔同都啱嘅。而家就黐翻個字咯 ，Kevin 特登買翻本書嚟對翻，好笑。哇，好有 feel 啊！那3公分嘛。對，那邊也3公分。對，往上走。哦。哇，原來要咁仔細去度㗎。它這個洞本來就12寸。啊，這樣子那。水嘅張力嚟當貼紙咁樣。不過也很厲害哦。下面還正面方位。有沒有很多人就是拿，好像他們一樣，就是拿一些漫畫給你們去改啊？有，跟我們找過。哦，很多嗎？也不是吧。但是還是有。就有這種情懷的人已經不多。哦。這沒記住，那就是拿一個 A186跟你們去改的，有沒有？目前還沒有。下一點。第一個數字又要度翻水平啦，又要跟翻漫畫大約嗰個 logo 喺邊度？在那邊，那邊兩個在一起撕掉。佢話要等佢黏落去。黐埋黐機位嗰邊。你這個畫，你這樣子畫好。要裝飾。贊助拍攝呢條影片嘅達人租車，而家全線已經轉咗出租自動波車，方便嚟自世界各地嘅客人。達人租車希望透過呢段影片，俾鍾意日本車同埋動漫嘅觀眾一個機會，睇一睇一啲唔係好常見嘅場面。佢嘅服務範圍係關東一帶，所以今次嘅舞台就嚟到東京。想成為贊助商嚟介紹你對公司、商品、服務嘅熱誠，透過最深日本嚟製作故事同觀眾分享，可以用 IG 聯絡或者填寫 Google Forms。而家架白貼好咗呢個號碼啦。係。哇！完成度好似啊，好正啊！雖然我真係對呢個漫畫係完全唔熟嘅，亦都真係唔係好熟車，但係即係呢件事旁觀者去睇係覺得好正啊！會唔會好細路仔？唔會啊，有呢個財力就唔細路仔啦，係啊，所以我由外人嘅角度去望呢件事，我都會體驗到、感受到啊，鍾意車嘅人將呢件事實物化係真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啊！會個86完成咗啦，已經係夜晚入晒黑。
架車整好咗之後，我哋就去遊下車河。我哋話呢個叫做大黑 PA 啊，係一啲玩車嘅最腳聖地。我哋而家呢個改裝咗嘅86擺咗喺度，嗰邊嗰4個男人係對住你架車虎視眈眈，唔係嘅，即係有興趣啦。佢聽唔明我講嘢，所以我可以講得好大聲。係啊，呢度就係啲靚車嘅聖地，所以隨意去望人哋架車，又隨意俾人哋望我哋架車。呢架係你呢個好似㗎。係啊，係。哦，係啦，我哋架車喺度，好 sharp 啊！我可唔可以做啲好老土嘅嘢？我陣間可唔可以企埋喺嗰度影張相啊？有鄉居但係冇美人啊！哇，好得意啊！第一次嚟呢啲地方，唔知有個咁樣嘅地方啊！多謝你帶我嚟。即係識車嘅人，香港人都會知道有呢個咁嘅地方。坐架車過嚟，哦，七人車都要嚟。原來係咁，好得意啊！可以咁樣隨意咁樣望人哋啲車，俾我哋發現咗一個前邊個車牌係冇咗，後邊個車牌歪晒嘅。究竟呢架車嘅點樣嚟係唔知嘅。我細佬細個好癲㗎，佢將嗰啲巴士咩丹尼爾咩三叉戟嗰啲背晒，佢聽埋引擎聲就會知係咩嚟。講緊係小學生嘅時候。哇！當然嚟到呢度，梗係影下依架啱好改裝咗嘅86。